家好，喂呀，喺呢處喺同大家講一聲，恭喜發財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你又快，我又快，大家一齊快。今日咧，我咧已經到咗KK，依家時間咧係7點1個字，晚上啦，睇唔睇到 ？OK， 7點1個字。咁樣咧咁夜咧，一落咗飛機咧5點幾咧，就即刻就過嚟呢度做嘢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嘅老闆咧就坦白講，俾人做咗降頭，人哋妒忌佢，硬豪佢，就整到佢冇咗生意。結果咧入到嚟咧就好似火爐咁熱，啲客咧坐唔耐咧就走，寧願有啲客咧就坐到唔舒服，佢又唔嚟食嘢啦，唔嚟幫襯。而有啲客咧，我就問主人家，係咪好多客仔行過嗰陣時，係咪講你早幾日係咪冇開檔啊，冇開門做生意啊？但係咧，你哋係有開門做生意喎，我講喎，但係人哋睇唔到你開門做生意喎。真係佢又講係喎，冇錯，係周不時有客仔講啊，上早兩日你休息啊，你講唔係啊，我冇休息啊，因為呢啲係叫做鬼遮眼嘅，坦白唔怕講。所以咧，我就嚟到呢度咧，就幫佢哋解咗先，要解封。因為咧喺飛機咧，我都冇休息，老實唔怕講，喺飛機咧我都喺度打坐，但係睇呢度個環境，其實嚟機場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唔對路，因為對方嘅師傅放啲邪嘢嚟搞我，搞到我人唔舒服，我仲同我助手講，我人唔係好舒服。但係咧，對方咧唔想俾我嚟呢度，但係咧我始終我都安全到達，我就嚟咗 KK 啦。所以咧，我就嚟到呢度咧就幫佢解講啦。咁咧頭先影相咧就影到好多，但係我唔方便俾你哋睇，因為主人家唔想公開啊。第二嚟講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先。最緊要係咪？你哋做生意嘅人咧，裏邊唔好放貓籠，睇唔睇到？啊，唔好放貓籠，嗰邊係一隻，睇唔睇到啊？最邊嗰度有一隻。啊，嗰度有一隻咧，個貓籠喺嗰度有一隻，大家睇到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哋如果係講放貓嚟講咧，唔係唔得，好多人有養貓，呢個係好正常，係冇問題㗎。但係咧，你如果係講你做飲食嘅嚟講咧，你放個貓籠喺處咧，有啲客仔佢又唔係好歡喜。第二咧，個貓咧喺呢處嚟講咧，亦有一陣味道，會影響到客仔食肉咧會大減嘅。第三咧，有啲人放咗貓嚟講咧就話冇咁勁，佢嘅生意依然咁好。但係有啲人放咗貓喺呢個我哋講餐廳又好，茶室又好啦，坦白講佢嘅生意都會流走嘅。第二嚟講咧，你哋記得喎，水盤上面千祈唔好放個山水畫，因為山水畫如果你放落啲水就全部流走晒，財運就流走晒㗎啦。咁咧一定要揾一個財位嘅。咁樣入到嚟鋪頭又好，屋企又好，佢一定有個財位。尤其靠得個方面咧係好重要，靠得係財位，而且客仔錯嘅位擺嘅台面都係財位。所以講大家要記得，如果係講下山水畫咧，如果你向住個水龍頭咧，個水盤嗰度咧，嗱咁流自手咧，你揾幾多錢都守唔住，都睇唔到錢，睇到錢都好快就冇中㗎啦。所以大家要記得喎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啊！咁咧，我呢2日我仲會繼續喺KK度咧有民事嘅。咁如果你有民事要解降頭啦，或者要睇風水嚟講咧，你聯絡阿劉小姐0143228838。咁咧，下個星期一咧，我就可能我就會去咗呢個南沙我就去咗南沙，喺廣州南沙喺度睇呢個陰宅風水同埋呢個住家嘅風水。所以講咧，我入去廣州睇風水啦，所以想俾大家知道個顏色嘅。好啦，今日唔講咁多啦，希望大家咧要落貴人符咧，你就去到金龍軒免費領取太歲符，係太歲符，唔係金龍符，係太歲符。太歲符咧係免費送俾你大家嘅，邊個嚟我就送俾邊個。不過咧冇嚟咧我就冇送啦，老實話講啦，一人一張啊。仲有記得啊，嗰個寶印咧。我咧就落咗個花字咧，個財運經文咧就喺個戳嗰度戳你哋嘅手嘅。你哋要我攞到橫財嚟講咧，快金龍軒叫我工作人員幫你打個印落去俾你手，叫做橫財就手順利嘅意思，得心應手嘅意思，生意興隆嘅意思，同埋咧拿到就手嘅，就順風就順水，左手嚟就右手入嘅。所以咧，你記得打個人喺呢度咧，攞
攞個好運翻屋企。新年到啦，你哋唔好執輸啦，記得咯喎，因為每年我都係幫你哋打個寶印落去㗎。嗰個印咧就係幫你哋開運嘅寶印嚟嘅，所以講你同我工作人員叫你打個印俾你個手，希望咧發到年頭，發到年尾啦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為止啦，我要去食飯啦，好忙啊，因為入到嚟啦，仲有啊，如果你覺得咧鋪頭好熱好焗啊，就係證明鋪頭可能有啲負能量喺度啊，你一定要解咗佢嘅。咁我頭先我哋入嚟嗰陣時就係好熱好焗，跟住我就同我嘅客就講咧，我老闆你呢度成日好熱好焗喎，如果係咯，做咩你又知嘅？所以講有嘢咯嘛。通常咧有嘢咧係好熱好焗嘅，咁頭先我就講你俾我5分鐘，我幫你解決咗佢。咁而家咧就解決咗，馬上解決，降頭可以馬上解，唔需要等1拜、2拜、3拜、4拜，咩要解10次，降頭係解1次嘅啫，唔需要解2次。之後期嘅嘢咧，就我哋去對方嘅師傅同佢傾訴，傾唔掂就要打㗎啦，冇辦法㗎啦。通常我哋都會和平收場嘅，冇對立嘅，所以講係點樣嘅啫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，後約期啦，睇風水嘅、解降嘅，同埋睇音樂風水嘅，你聯絡阿劉小姐0143228838，拜拜。